曾披起風沙，笑看每個在地上爬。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瀟瀟灑灑抱緊我吧，疾呼吧，飛吧，放無風沙。開門啦！我要買藥啊！我有錢，我要買藥，快啲開門啦！孫公家，乜你醉成咁啊？唔好理啦，我有錢，我要買藥。我嚟開方，我要紅花、醫術、赤灼、穿七、水疾，仲有我唔記得啦。呢啲藥全部都係破血去胎㗎，多膠你做咩要買啫？你唔多啦。大姐，我打一盆熱水俾你洗面啊！大姐，我打一盆熱水俾你。大姐，大姐冇事嘛？點解會唔低嘅？起身啦，嚟！唔好嚇我啊！你見邊度唔舒服啊？嚇！大姐，你升得好厲害啊！我叫大夫嚟睇你好唔好？唔好，我去揾大夫。嗱，大夫打去佢哋，跟住佢睇得出我個胎係喺東洋嘅流作生嘅時候先有㗎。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係打腫啊！咁我揾婆婆嚟好唔好啊？我根本就唔想害呢個胎，佢唔想害呢個仔㗎，佢一定會對付我。你都唔可以走，你唔可以走。我唔係想走啊，但係我真係唔識點樣幫你啊！你留喺我身邊啦，你留喺我身邊就唔會有事啊！我真係唔可以俾人傷害我個仔啊！你陪住我啊，好唔好？我陪住你，我陪住你，你瞓低先啦。娘真唔會有事，我蘇蝦一定唔會有事，我唔可以俾我蘇蝦有事。就算長房點都好，我都唔會計較。娘真唔會俾你有事，蘇蝦係我㗎，我唔可以俾我蘇蝦有事啊！我一定會好錫你，你唔使擔心。少爺，你又飲到咁醉啊？嚟，我扶你返房。唔使啊，我唔想返入嗰間大房，唔想見到佢。我估佢同我都係一樣，唔使見到我。大姐佢病咗啊！你返入房睇下佢啦，好嗎？既然個心一早已經病咗，人再病，亦唔會見得佢嚴重得幾多。我記得我啱啱嫁入宋家嗰陣，有一次我代大姐送飯落田俾你，你知道大姐病咗，你即刻跑返屋企嘅。我知道大姐今次係自把自為咁做咗一件好大嘅錯事，但係佢再錯都喺你面前錯，喺婆婆面前錯。作為一個娘親，佢冇錯啊！剛才我照顧大姐嗰陣，我睇得出佢當肚入邊嘅蘇蝦係一件為長房謀利益嘅工具。佢真心真意咁緊張佢嘅骨肉，就算係孽種，始終係流緊佢嘅血，都係佢嘅親兒。
唔通就憑單單呢一點，東陽少爺你都唔可以體諒一下？東陽，二娘早晨。宋世榮、宋世公、宋世日呢三個名係東曉生前為春芬個胎起嘅，你覺得邊個好啊？你諗清楚㗎啦，世事難料。就算我哋真係俾個蘇蝦出世，日後亦未必可以靠佢幫我哋長房揸翻啲咩翻嚟。我知，我咁做唔係為咗長房，我係為朗月。我相信佢係一個好良親，所以應該成全佢。至於呢包藥，老范二娘你幫我調咗佢。東陽，呢包藥係我尋晚走糊塗先會買翻嚟。放心啦，二娘。為咗朗月，我固之唔會再胡思亂想，更加唔會再亂飲酒。以後我會清清醒醒咁做人，同朗月守住呢個家。至於以後我再係唔係宋當家，長房會唔會俾人睇小都好，我都唔會計較埋怨，唔會再借酒消愁。好。二娘只要聽到東陽你呢一番説話，二娘對於呢一個家嘅將來就可以安心啦。少爺，李成叔嚟咗。係咧，你約我出嚟係咪族中有事要商量？如果族中有事啊，我就拉你去祠堂傾啦。聽講你去省城做生意，蝕咗一大筆錢嘅。嗱，呢啲錢當係我打本俾你做生意。你肯打本俾我做生意？係，當然啦。你放心啦，經過上次教訓，我今次識點同佢哋傾生意。難得嚟成叔，你咁信得過我，不如一陣我叫齊啲子就去祠堂，等你勸下佢哋。希望今日太公分錢可以約你撥啲出嚟，加厚本錢，咁可以早啲做到成績啊！哇！呢度50個大洋㗎咯喎，你都仲唔心足？而家宋東升陪你癲咋，佢驚你拒絕，所以由我出頭。你唔好連我都癲埋先得㗎。啲錢係佢嘅，唔係佢仲係邊個？點冇㗎啦，十萬嗰兩個啦，今次睇我唔起啊！你冇資格啊！呢件事我慢慢再同你解釋。你飲醉啊？我送你翻俾佢！你夠膽咩？你仲有面目去見春芬咩？你追啦！你將我送我，你自己翻去。翻去之後，我再同你慢慢解釋。走。解釋乜嘢？你家攀龍附鳳，有言萬禧關照，就梗係覺得我冇本事啦。你要落我面啫，
你使唔使用50個大洋咁重本啊？我呢個長房長子宋當家，有咩本事你好清楚。我人前人後，有乜嘢秘密唔想俾人知嘅，只要你宋東升講出嚟，我諗見都見唔切啊！呢個無地自容，今日就一個先都唔使。癲咗未啊？咩應該講咩唔應該講嘅話，你自己好清楚噶。你再咁落嘅話，咁好啊，我成全你。到時只怕你自己後悔莫及啫。忙咩忙？翻去做嘢睇馬騮戲啊！我真係你恐嚇我啊！我宋東陽你咪癲咗？係冇本事傳宗接代啊！癲咗啊！我冇辦法令朗月生仔，慘得過我哋宋家一樣有仔生啊！婆婆，係我啊，朗月啦。婆婆，你而家咩嘢都唔好理，即刻落山避一避先再講啦。落山？頭先順安翻嚟話，啲人見到東陽喺課場度，竟然同人哋講佢冇仔生嘅事啊！東陽佢做咩要咁樣做啊？我都唔知點解，但呢一件事，五叔佢哋一定會借題發揮，乘機砌詞生事。所以而家眼前，如果你唔走嘅話，恐怕之後會有生命危險㗎啦。而家究竟係五叔佢想攞我條命，定抑或你呢個長房奶奶想我肚入邊嘅業種冇咗啊？你以為喺今時今日，我仲會受你呢套咩？我雖然唔係大夫，但桂蘭同你曾經打過春分個肚嘅主意。係啊，雖然唔係你叫我執嗰包藥啫，但我總記得嗰種藥嗰陣味係點樣㗎。無論你點諗都好啦，就算你保得住個仔，你都要離開嚴家鋪㗎啦。廢話，東陽嘅病根本就冇人會知。就算嚴少奶奶佢真係要追究咗上嚟，我特可以拖埋春分個落水，我就要睇有女人對自己嘅好姊妹有幾忍心啊！你點可以咁過分㗎？婆婆，大姐，五叔佢哋帶住成大班人扶咗東陽翻嚟，而家喺大廳度有緊要事揾你哋啊！咁快揾到上門？朗月，你相信我講嘅説話啦。你而家留喺度，我出去應付佢哋。我係呢間屋嘅管家，無論任何事我都可以應付，我使乜喺度閃閃縮縮啊？東陽，東陽，點解會咁㗎？張某奶奶，嚇！有人見到東陽同埋東升兩兄弟喺課場嗰度打鬥，一定又係東陽佢醉酒鬧事啦！真係辛苦晒各位同埋五叔送佢翻嚟。春分，幫朗月手扶阿東陽翻入房休息啦。哦，睇嚟我都要揾個大夫嚟睇睇東陽噶啦。既然係咁嘅，我就唔客氣啦。各位慢行啦。咁我想行，家陣係當家權，響大庭廣眾，仲要喺啲聖賢嘅人面前大大聲聲話自己冇仔生，呢件事係咪對我哋宋族嘅聲譽有關啊？係咪要交代清楚件事先啊？東陽真係開埋啲咁嘅玩笑啊！所謂酒後糊塗，你哋又何必因為佢嘅説話咁認真啊？唔知係酒後糊塗，抑或酒後吐真言，你哋一定要問清楚先至知嘅。朗月啊，呢件事可大可小㗎，到底你哋夫妻三人仲有幾多嘢係瞞住我哋㗎？婆婆都話東陽因為飲醉酒，所以先亂咁講嘢咯。你哋明知大蛇有新人喺度亂咁噏，即係咩意思啫？東陽佢根本就冇事，一啲事都冇啊！係咩？長房有後，照計應該係天大嘅喜事。不過東陽佢並無為此而開心，相反嘅，佢仲周時借酒消愁。琴晚聽講有人
聽到東陽喺藥局嘅門口大吵大鬧，話要馬玉翻去落仔打胎嘅。試問如果朗宇嗰個胎係阿東陽嘅，佢又點會咁做？混帳！呢頭你哋就怪一個飲醉酒嘅人嘅説話，嗰頭就道聽途說，誣衊東陽去打胎。如果你哋有證據嘅話，就唔該你實實在在咁攞出嚟，否則就唔好怪我無禮。春芬，同我送客。咁咪係嘅，東陽佢而家醉成咁樣，我哋點問都問唔到出嚟嘅。不過呢件事一定要查個清楚。我已經使人去約嚴老闆今晚到祠堂去好好地審問。家陣到今晚嚟講，仲有大半日嘅時間。就算東陽佢點醉都好，到時一定會醉醒嘅。我哋走。婆婆，你真係要東陽同埋大姐佢即刻走啊？事到如今，已經冇其他選擇。我知道佢哋咁樣一走，就即係無屍顯見屍。但係呢個大話拖得一時，亦拖唔到一世。我之所以唔俾你同佢哋一齊上路，正正就可以證明東陽佢都係因為近排有病先至會咁。冇東陽喺度對質，佢哋斷唔會同你計較你當日個胎嗰件事。我唔係擔心我自己啊，而係如果東陽走咗嘅話，咁呢頭家其實長房自從東耀去咗，就已經注定無後。呢一頭家會變成點已經唔重要，最重要嘅係可以保得住朗源同埋肚裏面嘅蘇夏。弊啦弊啦弊啦！大少奶唔見咗啊！佢冇騎驢，又冇執行裝。今日天色又黑得咁快，佢要走都冇可能走得咁遠。長房奶奶，大少奶會唔會睇唔開去做傻事㗎？唔會㗎，大姐佢唔會㗎。為咗呢個肚，大姐已經犧牲得太多，付出得太多。就算咩形勢都好，佢絕唔會唔理肚入邊嘅蘇蝦而自尋短見咁傻㗎。婆婆都希望朗月唔會咁傻，但若然佢真係打算走嘅，佢唔會留低東陽喺屋企嘅。唔會㗎，大姐我一定唔會㗎。佢哋喺度啊！大嫂，乜咁夜都嚟呢度求神？好彩我哋臨走嗰陣留低阿細強喺啲大門口嗰度附近把風，家陣總算我哋都跟到埋嚟咧。吳叔公使乜同佢哋咁客氣啊？嗰個朗月啊，擺明就係畏罪潛逃，佢哋成家人啊都係同謀嚟㗎，拉晒佢花先再講啦。誒，細文，千祈唔好講又拉又鎖嘅事。我哋大家既然都係嚟揾阿朗月咯，咁咪一定要揾埋個人一齊去祠堂嗰度。我相信東陽就算幾醉都好，都一定會醒嘅。咁到時三口六面，大家問佢一清二楚，咁咪好咯，嚇。
你洗牙東陽，嚟啊！洗個面先。唔該。覺得唔精神啊？冇事啊嘛，不如今日唔好落田，休息一日啦。冇事，好小事啫。個人要做下嘢先起勁啊嘛。咁我出去準備早飯先。東陽食飯啦！食飯先。慢慢食啊！做咩？你好肚餓啊？我聽日早啲拎飯嚟俾你食啊！唔係啊，你煮嘢好好味。咁我聽日再煮多啲嚟啊！好啊，多啲大家一齊食啊！都揾咗咁耐啦，揾唔到就走啦。係啊。女人為咗一個男人，可以好容易咁犧牲，為咗要誕下一個生命，又要賠上自己另外一條命。喺鹽家鋪上嘅女人，究竟比起一隻驢、一隻狗，有好得幾多？點講都好，雖然我唔覺得朗月咁死係一件好事，但至少對佢嚟講，佢可以證明到俾人睇，佢唔係一個冇生育能力嘅人。我估佢會覺得值得。朗月，唉，想歪咗個心，知道自己嘅老公根本上係冇可能傳宗接代，
結果咪就做出啲咁嘅醜事咯。唉，今次宋家發生呢啲咁嘅醜事，都可以講得上係家門不幸。袁老闆，你話啦，東陽而家係當家嚟噶嘛？佢咁樣做，日後啊，叫人哋點樣服佢啊？東陽嫂呢一頭先至話畏罪自殺，五叔你嗰一頭就識得為自己打算得咁多事，我真係唔可以唔講句服字。我呢副老骨頭，只不過係為宋族子侄籌謀前途。袁老闆，你唔係以為今時今日宋東陽佢仲有面目企出嚟做翻當家呢個位嘛？你係心急嘅，但係可以叫齊宋族嘅父老嚟我屋企，我自然會響人前人後同你講説話。不過呢件事你無需大搖大擺咁響長房炫耀，做錯事嘅係朗月，並唔係長房奶奶。我講嘅説話你明唔明白？明明，袁老闆你放心，我一定唔會令其他嘅人難做，尤其是係袁老闆你添。既然大姐生前月事大，即係佢有月事在身，佢根本就冇身孕。點解佢要呃我哋啊？我唔明啊，婆婆點解佢要呃我哋啊？或者佢並唔係想呃我哋每一個，而只係想單單呃佢自己一個。冇理由㗎，佢打。點解要咁傻啊？等你精神好啲，我多啲陪你嚟呢度放假。你有時間出嚟陪我咩？我知道自從你錯手殺咗長房嘅東曉之後，宋家長房呢件事一路都纏繞住你。你無需花時間刻意陪我啦。不過如果你想出嚟吹下風、冷靜下心神嘅，不如調轉頭，阿爹出嚟陪你，又點話啫？做咩？你係咪仲有啲咩打算未諗得通？東陽嫂做嘅，確係缺德失節嘅惡行。佢畏罪自殺，就當係
了結咗一件醜事，亦都免得我哋再上天燈台奔波一趟。人係要怪，但人死咗亦都怪完。諗翻起之前，如果東曉唔係死喺我槍下嘅話，佢都唔會因為咁樣而怕長房無後，做出啲咁嘅傻事。我知你想補償，不過你又可以補償得幾多呢？我有個諗法，若果明鳳可以幫我生得一兒半女，我想將個仔過繼宋家。如果你真係諗清楚嘅，阿爹唔會有半句反對。真係？只不過我驚會反對你嘅人係阿明鳳，你未同阿明鳳商量過啊？我會遲啲同佢講。我冇同你提過，當初係朗月建議我落田嘅。當年你離開嚴家鋪，我好難過，唔單止係因為冇咗一個好兄弟，又好嬲當時點解冇一個姓宋嘅人夠膽向姓嚴嘅人同你講一句公道嘅說話。當時當刻我咩都做唔到，朗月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哋呢塊田丟空咗好耐，不如自己試下做。目的唔係話要有啲咩收成，而係佢想我時時刻刻咁記住，與其對環境自怨自艾，不如實事實幹。結果呢2年嚟，我冇做到啲咩成就。但喺呢2年嚟，我同朗月就喺呢塊田度過咗一段最開心嘅日子。我諗佢會高興，最終撞喺呢度。唔好再怪自己啦！如果唔係因為我，所有嘢都冇變成咁樣嘅。你見到我自責會難受，調翻轉頭，我見到你內疚，唔通我會高興咩？醉酒嘅人係我，心裏邊有條刺嘅人亦都係我。我冇諗過要攬晒所有責任上身先叫痛快，因為我而家已經醒。事實係咁就係咁，除咗我自己之外，我仲可以怪得邊個？將來仲有好長嘅路等緊你行㗎。你怕我做傻事？我驚你唔記得為自己將來打算啫。我仲留喺呢個嚴家鋪上邊，我仲有咩資格為自己嘅將來打算？你想走？係逃跑。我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放低一切，一直咁向前跑，唔好俾自己回頭，唔好放慢腳步，唔好俾自己有喘息機會去諗我為咩咁做，一直跑，跑到攰，到老。今生今世就當我欠咗宋家嘅女人，一個連自己都冇將來嘅人，實在冇本事去為佢哋嘅將來擔大。
之中，一切都只係滅亡，但係過後嘅灰燼反而可以孕育更清冽翠綠嘅生命。就正如仇恨可以毀滅一個人，亦可以支撐住一個人，執着咁生存落去。分別只在乎邊個先，邊個後，邊個係因，邊個係果。其實行到呢一步，你有冇諗過係值唔值得啊？冇諗，因為只有唔諗，我只可以繼續做落去。做落去，我唔係想嗰啲咁冷血嘅說話。朗月嘅死，東陽嘅離開，就正正俾住我呢個機會，去令嚴曼希自投羅網。我哋只差一步，只有一步就除咗我心中嗰條刺，滅結我哋心中嘅恨。放棄係徒然，係枉費。只有執着，我先至有資格再做翻一個人。除非到咗而家，你決斷自己嘅生命，咁我宋東升，你再冇資格叫你幫我呢個忙。自從東曉一死，做人對我嚟講，只會一日比一日辛苦。你講嘅道理，我都明白，一切就照原定計劃，你去安排啦。不過我勸你，好應該同時好好籌謀一下春分嘅路。呢個家對佢嚟講，一波三折，以後會發生嘅事，實在犯唔着要佢再去面對。奶奶，翻嚟啦！細少奶奶，今晚冇為祖先上香。係啊，頭先個廚房煮下飯，突然間話作悶作嘔，好似有啲唔舒服咁。佢話想入房休息下先喎。細少奶，你有病唔睇大夫點得㗎？等我去叫華大夫過嚟幫你睇下啦。唔使啊，我真係唔想睇大夫。發生咩事？奶奶，你翻嚟就好咯。細少奶咧頭先喺廚房又嘔又暈啊，但係佢點都唔肯俾我請大夫。得㗎啦，你翻出去做嘢。哦。婆婆，我諗我都係食錯嘢，所以先至會唔舒服㗎咋，冇乜大礙㗎。呢一間屋而家得翻你同我，你真係要我請華大夫翻嚟睇下你因為食錯嘢，定係另有原因，你先至肯同我講真說話。你要怪就怪我一個，唔關其他人事㗎。你有咗係咪啊？你要怪要罰，要點天燈，我都甘心情願㗎。唔關其他人事㗎，係我自己不知廉恥。婆婆，你罰我一個啊！你老老實實答我，你呢一個肚係咪宋東升㗎？唔關佢事㗎，一切都係我錯，你放過佢啊，婆婆，唔關佢事㗎。起身先啦，發生咗咁多事。唔通你覺得我仲有資格怪人咩？放心啦，你呢一件事，我會幫你安排嘅。
星，你傻咗咩？點可以走上門啊？你快啲過嚟坐低先啦。係張鳳奶奶叫我嚟㗎，你嘅事佢講晒我聽，你知唔知啊？佢再唔計我哋一齊嘅事啦。真係？總言之，佢就留喺度生個肥肥白白嘅蘇蝦出嚟。就算婆婆佢隻眼開隻眼閉，我哋都唔可以繼續留喺山上面㗎。而家係人都知東陽佢有病，我點可以喺呢個時候馱住個肚出嚟見人喎？呢啲我都知啊，但總言之，我哋盡快離開嚴家鋪，一定。當日喺井入邊，我同春芬都以為唔可以再見天嘅，冇錯，我同佢的確係做咗啲傻事，但我冇後悔。而麻大叔之後嗰番説話，只為咗保護佢嘅名字，佢冇心呃你。我冇怪大叔，亦都冇怪你。反正你都要同春芬走噶啦，而家只不過提早咗，對我嚟講根本就冇分別。對我嚟講有，連晚黑一日唔上天燈台，我一日都唔會甘心落山。春芬身體好弱，個肚亦都曾經跌過一次。你唔可以再好似原先咁想法，壓住佢落山，等你事成之後先再同佢會合。而家每一個日子對佢嚟講都係折磨。操勞過度，你覺得佢嘅胎可以穩咩？但我做咗咁多功夫，乜你認為我哋可以就咁放？你無需要放棄啲乜嘢？事到如今，我係只差一步，就可以令聖嚴嘅燈蛾撲火。而呢一步本來就由我嚟做，你去唔喺山上邊都係一樣嘅啫。東升啊，呢一胎已經係第二胎，全部亦都係你嘅種，唔通你忍心見住佢冇咗咩？唔通你想春分佢再受多一次咁嘅苦咩？唔好再呃佢啦，盡快同佢一齊離開呢一度啦。其他嘅事就由我自己繼續做落去，好嘛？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黃土埋着弱勢於情路。